今晚想整一個咧日式中卷燴飯，中卷即係魷魚咯。買咗2隻魷魚，翻嚟要清洗啦。我叫佢唔好拖，首先就係搣咗個頭佢啦，拖佢出嚟。咁呢啲就條骨嘅，慢慢一條骨咁樣切咗佢，一件一件咁樣切。咁當然啦，咁切完咗就要拎去洗乾淨佢啦。咁呢啲頭裏邊有啲硬啊嗰啲嘢，全部就切走晒佢啦。可以啦，咁樣打橫開佢。咁呢啲硬呢部分咪唔要咯，嘥少少。有啲鬚都又係啦，幾條咁啊切開佢。洗佢幾轉 ，make sure 佢乾淨咯。咁啊揾啲 kitchen paper， 稍擎乾啲水佢啦。整呢個中卷飯咧，要嘅材料非常之簡單，除咗魷魚之外咧，跟住需要幾粒蒜頭。咁啲蒜頭咧就可以將佢1開4啦，咁樣4件，睇大粒細粒啦，冇乜所謂嘅，咁就可以嘅。咁呢啲細粒咪成粒咯。咁呢啲唔係好大粒嘅，咪切3份咯。咁即係總之件切到咁大就 OK 噶啦。咁另外有啲大葱，咁大葱咧就2部分分開，細白色嗰啲部分咧就係切到佢咁樣粒粒，一陣間就我嚟起鑊去炒個魷魚，兼且可以煮飯。呢度就夠啦。咁啲青色部分咧，就盡量切薄佢。咁啊，呢度應該夠晒㗎啦。咁啊，亦都需要一啲葱花，即係要我青色呢一橛。咁要準備嘅材料就係咁多啦，搞掂噶啦。跟住就預備咧一啲醬汁去醃啲魷魚啦。咁啊，首先要日本豉油啦，大約因為魷魚都幾多，咁所以大約係2個湯羹度啦。日本青酒都係大約2個湯羹度咯。味淋大約係羹零咯，差唔多啦。黑椒，少少鹽，少少糖。咁啊，睇你個人口味。如果你想食辣嘅咧，就可以落啲辣椒粉或者日本嗰啲咁嘅七味粉。因為我老婆唔係食得好辣。咁所以少少啦，但係我覺得有七味粉好味啲咯。咁即係跟住將啲魷魚就抌晒落去，咁啊將啲魷魚撈勻晒佢，大約浸佢唔使太耐嘅，5分鐘到啦，差唔多啦。呢個時候咧就準備定嚿牛油，我睇落咧呢嚿差唔多。因為需要牛油先至好味，咁就開始去煮個飯。首先燒熱個煲啦，試新嘢喎。我買咗個生鐵煲，咁啊試下用呢個煲嚟焗飯，覺得感覺上應該幾正。咁啊落啲油，就唔好太猛喎，收細少少個火，因為首先咧會整咗炒一炒啲蒜頭，咁啊擺啲蒜頭落去。咁一見啲蒜頭有少少微焦咧，就可以攞翻佢出嚟㗎啦。
跟住可以擺啲魷魚落去煎一煎佢，相當香。又係唔好太猛火喎，亦都唔使煮到佢熟晒，因為稍後仲要擺翻啲飯面再焗嘅。咁所以咧係辣辣佢，等有啲香味嘅啫。咁啊分零鐘到啦，見啲魷魚咧都有一半到熟，咁基本上可以撈出嚟噶啦。因為稍後會擺翻上啲飯面再焗，咁啊唔想煮到佢老晒。跟住可以開翻大少少個火啦。啲汁乾乾淨嘅時候咧，就倒埋啲京葱落去，撈一撈佢，兜一兜佢。因為呢啲汁係好嘢嚟㗎。呢度有350g米，倒晒落去，炒一炒啲米佢。頭先啲蒜頭擺翻落去，500g水。大火等佢煮滾，嗱咁滾咗之後咧，收細火，收到最細嘅火。較早前頭先醃魷魚嗰啲醬汁咧都可以落埋落去，咁睇下落幾多啦，驚佢太鹹就唔好落晒咯。咁啊冚住佢，等佢10分鐘。嗱10分鐘夠咗，啲飯熟噶咯噃。咁跟住咧將啲魷魚鋪翻晒上面。平均攤開少少啦，咁跟住冚住佢，開最猛火1分鐘，夠咗1分鐘啦，熄火，唔好打開蓋10分鐘。好啦，個飯又再焗多10分鐘，正晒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撒少少嗰啲京葱嗰啲綠色嗰部分，再滗一嚿牛油喺中間。咁跟住再撒少少葱花，搞掂，可以成煲上台。